歡迎嚟到 Novella Wealth 嘅理財同埋生活嘅 channel。你好，我叫 Kinson， 我係 Edmond。多謝大家。如果今次你第一次睇我哋影片嘅時候咧，就歡迎你先啦。如果你今日唔係第一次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想多謝你繼續一路支持我哋。咁我哋一路咧都有講到好多唔同嘅理財嗰個 topic 啦。嚟緊嘅時候咧，我哋會準備係會拍一啲關於我哋加拿大生活上邊嘅小知識嘅。咁如果你係想知道關於加拿大生活係點嘅時候咧，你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究竟你想知道大概啲乜嘢？咁我哋喺上一次和你 plan 嗰個 series 裏邊咧，就解釋過乜嘢係退休三寶啦。咁分別就係 CPP、RRSP 同埋 TFSA。今集咧，我哋咧就會深入咁樣去睇一睇，到底 CPP 係點樣運作，同埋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大家攞到最大嘅 benefit 咯。如果仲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嘅朋友咧，就麻煩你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去片啦！咁咩係 CPP 咧？咁 CPP stand for 就係 Canada Pension Plan。咁簡單嚟講咧，加拿大有兩種嘅退休福利嘅，第一隻叫 CPP 啦，第二隻就叫 OAS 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集中咧會去講 CPP Canada Pension Plan 嘅。如果你哋想知道關於多啲 OAS 嘅嘢咧，你可以喺下邊留言，咁我哋下次就會拍多啲啦。嗱，咁大家到底點樣先可以合資格咁領取到 CPP 咧？咁其實咧，首先咧 CPP 咧就好似MPF 咁啦，係僱主同埋僱員咧都係要供嘅喎。咁啊，大家一人一半啦。咁僱主一半，僱員亦都一半啦。咁但係如果譬如話我哋喺呢邊係自僱人士嘅，或者自己做生意嘅時候咧，咁就兩邊咧都係要自己去俾晒啦咁樣樣。今年咧喺2022年嘅時候咧，最多嘅供款咧就係去到5.7%或者係3500蚊嘅。喺每年嚟講咧都會有機會去轉嘅喎，即係譬如話之前咧其實最高嗰個供款咧係去到4.95%啦，而家就已經升到去5.7㗎啦。咁好啦 ，Emma， 如果話做嘢做咗咁多年，都供咗咁多年嘅 CPP 嘅時候，咁幾時係可以開始攞 CPP 咧？其實加拿大攞 CPP 嘅標準年齡咧就係65歲。咁你話唔係喎，我可唔可以早少少攞咧？其實係可以嘅，你可以早到60歲攞又得，或者遲到70歲攞都可以嘅。咁當然啦，如果你選擇60歲攞嘅時候咧，攞嘅錢就會少啲啦。如果你越褪遲去攞，即係65歲之後去攞嘅時候咧，你每月攞嘅錢咧就會越嚟越多啦。咁好多人都會問啦，咁其實到底我退休嘅時候，我 CPP 可以攞到幾多錢呢？嗱，咁其實有幾個因素咧係會影響得到我哋可以攞到幾多錢嘅 CPP 嘅。咁第一，到底我哋係由60歲開始攞、65歲開始攞，定係70歲先開始攞啦？咁第二咧就係取決於你到底供咗呢個 CPP 幾耐，同埋供咗幾多錢喺裏邊啦。第三咧就係喺你嘅工作生涯裏邊，你嘅平均收入到底有幾高咯？嗱，咁好似譬如話2022年咁睇啊 ，OK， 一個人最高咧係每個月可以攞到1253蚊嘅 CPP 嘅喎。咁但係我哋睇留意下，平均每個人每個月咧，其實係可以攞得到727蚊度嘅 CPP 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平均數啦，即係話其實大部分嘅人咧都係攞唔到1200蚊咁多嘅一個月。嗱，如果大家想知道到底自己個 CPP 係可以攞到幾多嘅時候咧，不妨上一上呢一個嘅 My Service Canada 睇一睇你自己個 account， 佢裏邊咧就會好詳細咁講俾你哋聽㗎啦。大家要記住，申請 CPP 咧就唔係自動，佢唔會自動俾你嘅，所以你要自己去申請。咁你可以用紙嘅表格啦，或者可以係上網申請嘅。嗱，如果想知道多啲關於申請嘅程序嘅時候咧，就不妨 click 下邊我哋有條 link 俾大家嘅。好啦 ，Emma， 我哋今集講咗好多關於 CPP 嘅嘢啦。咁其實 CPP 係有啲咩特性咧 ？OK。咁 CPP 嘅特性咧就係話你65歲先至係可以開始攞標準嗰個收入嘅啫。咁當然啦，你早到60歲，甚至乎遲到70歲咧都可以攞嘅。60歲就攞少啲，70歲就攞多啲啦。好啦，咁 CPP 裏邊投資喺邊度咧？啲錢其實政府幫你投資嘅，你係唔需要煩惱就今日我究竟買定期啊、買股票啊定買基金。咁同埋你話其實而家我哋成日講inflation通貨膨脹好犀利喎。咁今日我攞個 CPP 嘅時候，
係咪呢一世永遠都係攞同一個 amount 咧？唔係嘅，其實政府都好好啊，佢會加一個 indexation 上去，即係話隨住通貨膨脹啦，政府係每年會加 certain percentage，等你個 payment 會一路慢慢高上去咯。咁亦都咧，譬如話 CPP 嘅時候咧，我哋會唔會擔心話我用晒啲錢唔夠用咧？譬如我真係如果我好長命嘅時候，會唔會唔夠錢去用咧？唔會嘅。總之你一開始攞 CPP 嘅時候咧，政府就會俾到你個人身故為止嘅。咁當然啦，如果今日你真係好唔好彩，你英年早逝嘅時候咧，咁就冇噶啦。你唔可以話我太太可唔可以幫我攞個 CPP 啊？我啲仔女可唔可以攞 CPP 啊？係唔可以嘅。咁總之你唔喺度嘅時候就會停噶啦。咁好啦，最後一個 CPP 嘅特性咧，就係一個 taxable benefit 嚟嘅，即係話呢個係當你收入，你係要交稅啦。喂，咁 Edmond 我哋諗啦，就已經講過，就係話標準年齡就65歲攞 CPP 啦。究竟我哋係咩歲數攞係最着數咧？咁其實我覺得冇啱與錯嘅，真係，因為有時譬如話計數。60歲攞就攞少啲，65歲就叫做標準，好似頭先咁講，咁今年最多係攞到1200蚊咁樣啦，係咪？咁啊70歲攞會攞多啲咯，OK？咁但係仲有乜嘢其他嘅因素係會影響到我哋攞到幾多 CPP 啊？簡單嚟講就係用一個數學嘅計算方法嚟講，就係話，如果我今日知道一個人嗰個歲數係幾多，譬如我可能用90歲嚟去做嘅，咁當然啦，用70歲去開始攞嘅時候就會着數好多啦，因為你每年攞嘅錢係多咗好多嘛。咁但係亦都係我哋好多嘢計算唔到嘅時候，就係話我哋可以活得幾長久咧？咁呢樣嘢我哋係計算唔到噶嘛。同埋早攞出嚟嘅時候，錢可能會少咗喎，係咪又未必係着數咧？又唔一定喎。如果今日我係早攞咗呢筆錢出嚟嘅，但係如果我擺咗一個好嘅投資工具裏邊，可能做一啲唔同嘅投資項目啊，或者擺一啲每年增值唔需要俾稅嘅地方，可能早攞又會着數啲嘅喎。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因素啦，譬如話老公同老婆兩個配偶大家可以我哋叫做猜勻嘅 CPP splitting 咁樣，咁令到大家嗰個稅階咧都一齊去降低嘅。OK， 咁可能譬如話有客人嚟揾我哋嘅時候，佢可能本身就算退咗休，佢都可能有好多收租嘅物業，咁亦都會產生好多要打稅嘅收入。咁所以其實我哋好難講話幾多稅係攞係會好啲，幾多歲去攞係冇咁好，其實都會因應翻你自己嘅情況而定咯。咁我一個人生咁長，可能我20幾歲出嚟做嘢啦，而家我30零40歲咁樣，咁其實我應該係幾多歲去開始去考慮去攞 CPP 呢樣嘢咧？應該決定咧。咁我諗應該大概58、9歲左右嘅時候，你可以做個決定，因為其實而家太早做決定，我覺得都係作用唔大嘅。咁好啦，總結嚟講咧，我想話俾你聽咧，就係話我啦 Edmond 啦，同我哋公司團隊咧，其實好清楚加拿大嘅福利計劃。咁我亦都講咗咧，就係話其實每個人嗰個情形係唔同啦，咁攞嘅時間亦都有機會唔同嘅喎。咁所以就係話，如果你有需要嘅時候咧，就聯絡我哋嘅團隊，我哋就會俾一個好好嘅答案你，話俾你聽，究竟你喺邊個時候攞就會攞到最大嘅 benefit 啦。好啦，今日我哋就係講咗 CPP 係我哋其中一種嘅退休收入啦。咁下一集咧，我哋就會講集中晒喺加拿大所有 available 退休嘅唔同嘅收入，亦都將佢擺埋一齊嘅時候，我哋去話俾你聽點樣去做到一個最高嘅稅務效果，令到你一個好好嘅退休生活嘅喎。嗱，臨走之前，如果仲未做嘅話咧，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咁咧就會俾到我哋好大嘅支持啦。多謝你哋先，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